Hello HFA 澳洲揾食，咁今日呢就帶大家會去兩個商場嘅。咁第一個呢就喺堡壘山裏邊嘅呢個 Castle Towers。咁呢個商場嚟講呢，其實呢都幾齊備噶。咁頭先見到呢就有一間戲院啦。咁跟住呢喺個商場裏邊呢，亦都有一啲位呢係展銷一啲新嘅車嘅。咁再行前啲呢，就見到有一間人氣嘅澳洲式咖啡店啦。咁呢間就係 Flower Child。咁呢，我記得佢喺車士活嗰區呢，嗰個 Westfield 裏邊呢都有分店嘅。咁因為今日係週末嘅關係呢，所以 Flower Child 呢都已經係塞滿晒人啦。咁另外呢度呢，就係呢個 Castle Towers 嘅中央廣場啦。咁喺下一層望落去呢，亦都有一間咖啡室嘅。咁但係今日呢，就要去另外一間試試啦。Lumina Cafe。咁喺門口等咗一陣呢，好快店員就安排咗位置啦。咁啊，即刻睇睇個餐牌啦。咁另外呢，仲有一啲呢冬日嘅精選嘅。咁除咗有頭先見到嗰個 All Day Breakfast 個 menu 呢，另外仲有呢個呢午餐嘅 menu 嘅。咁點咗嘢之後呢，店員就俾一啲餐具我哋啦。咁當然呢，又要飲翻杯咖啡啦。咁今次就飲一杯 Flat White。咖啡幾香濃㗎。咁再嚟呢，就係一個大早餐啦。咁見個樣呢，就真係幾靚仔啦。咁包括有呢個炒蛋啦、焗豆啦，另外呢就有半條嘅腸。咁啊，另外下邊有個薯餅啦，另外燒刀咁。咁另外一份呢，就係 Egg Benedict 啦。咁另外呢，就加配多一個 Hash Brown。個 Hash Brown 呢幾靚㗎，切開咗兩邊，跟住擺到成個心形咁樣。咁啊，即刻試個大早餐啦。咁當然唔少得就係 Egg Benedict 啦，切開隻蛋睇睇先，幾有儀式感㗎。咁個大早餐頭先講過啦，有兩塊燒刀，咁燒刀上面呢可以擺啲肉啊，同埋菜食都得嘅。咁見到兩碟呢都清得乾乾淨淨，就知好唔好味啦。咁食完個靚早餐之後呢，喺呢個 Castle Towers 呢，有時呢我都好中意落多一層呢，去呢個 Costi 呢間專賣呢澳洲嘅海鮮鋪頭睇睇嘅。咁嗰啲魚呢真係幾靚噶。咁仲有好多生蠔啊，另外仲有一啲刺身壽司添。好啦，咁去完一個商場呢，就去第二個啦。咁今日呢，又嚟到呢個 Melrose Central 啦。咁 Melrose Central 呢，其實就喺呢一區呢，叫做 Melrose Park 嗰度嘅。咁上次呢都拍過條片噶啦，咁因為嚟嗰陣時呢就比較早，所以嗰啲鋪頭都未開。
咁今日呢，就晏翻少少，就嚟睇睇呢個商場嘅情況啦。咁照舊咧，泊低咗架停車場之後呢，穿過頭先嗰條好似時光隧道嘅走廊，就入到嚟呢度啦。咁今日晏咗嚟呢，果然啲鋪頭就開晒咁滯啦。咁啊，見到間貢茶啦，另外呢間呢 BEP 呢係食越南嘢嘅。咁再轉個彎睇睇啦。咁當然睇嚟呢，仲有啲鋪頭呢就係未開門嘅。咁呢檔就係賣嗰啲串啦。咁直望嗰間呢叫 Uncle Dumplings， 咁應該仲係裝修緊啦。咁呢一間呢就係頭先講嗰間串啦。咁啊，另外有一間賣蔗汁噶啦。呢一間咁多日文呢，就係賣壽司噶啦。咁其實今日晏咗嚟呢，就想嚟呢間輔助嗰度食下日本拉麵嘅。咁但係可惜啦，咁啊因為真係晏咗嚟啦，咁佢哋都已經落咗場啦。咁我哋嚟嗰陣時呢，就已經係3點鐘，咁佢2點半已經落咗場啦。咁啊，唯有下次先再嚟試下啦。咁除咗嗰間輔助之外呢，另外都有第啲餐廳嘅。咁見到呢間 Butcher's Buffet 呢，就係食韓式嘅燒烤，咁係以一個咁任食嘅形式嘅。大家見到個價錢啦，夜晚就約莫40零50蚊啦。咁另外見到呢個呢招財貓呢度呢，應該就未租出啦呢個位置。咁前邊呢一間呢，就食呢個回轉火鍋嘅。咁我記得佢喺車士活呢，同埋喺 Castle Hills 嗰邊呢都有分店嘅。另外呢間係食越南包噶啦，另外呢一間就食呢個 taco 嘅。咁啊，既然就食唔到日本拉麵啦，咁啊唯有食翻呢個麻辣燙啦。咁呢度呢，有一間呢叫做 Master 麻辣燙嘅。咁我記得我之前呢喺市中心工作嗰陣時呢，喺市中心都有一間嘅。咁今日就揀咗呢啲配料啦，咁樣。咁當然呢，要一個飲品啦。咁好快脆呢，就我嘅麻辣燙呢就煮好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個自助呢加配料區，咁我加咗啲蔥啊、蒜頭咁。咁個湯底呢，我就揀咗番茄湯底嘅。咁喺澳洲嚟講呢，就比較多呢啲麻辣燙啦。咁個形式就好似香港嘅車仔麵咁，咁但係呢度呢，就比較少車仔麵啦。咁碗麻辣燙都幾好食噶，咁食完碗麻辣燙之後呢，今日呢又完成咗去2個商場嗰度逛逛同埋食嘢啦。咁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類嘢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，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